Hello，今日玩 Minecraft time，繼續係我哋嘅 city。OK，game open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要做啲咩呢？當然，客廳就起好就要起第二層。第二層呢就係上面有流水，因為我未喺亦即係成個第二層都未起完啦。簡單啲嚟講，開始。即係依翻之前嗰個規律啦，用翻你中意嘅顏色嘅黏土，唔好用羊毛啊！羊毛一燒就燒晒啦。今日就係廁所，就比較易起啲嘅。廁所咁細算啦，幾大你自己決定啦，幾大就咁大到啦。好，第一個 target 就係馬桶。廁所最主要嘅嘢就係馬桶，唔係嘅話就成個都唔叫廁所。需要啲咩呢？你呢係需要漏斗、然後鐵砧，灰色嘅，係深灰色嗰隻。仲有沖廁嗰個，你可以揀控制杆或者按鈕都得。我揀按鈕。好啦，擺邊。仲有啊，要揀箱同埋地板門。其實唔使要地板門，要箱得。然後鐵砧擺先。記住嗰個方向，如果佢打橫嘅話，咁咧嗰個廁所嗰個方向就要打橫。漏斗。咁呢個廁所就係個形態係咁樣嘅。形狀，沖廁嘅按鈕擺邊自己決定。咁咪有翻沖廁咁，到水箱喎。可以喺下面加個箱。唔知咁樣打唔打得開？係啦，打得開。咁呢個啲嘢紙巾嗰啲就可以劈落去啊。3班。然後到廁紙嗰嚿架嗰嚿嘢，嗰個廁紙格嗰個嘢呢，就要物品架、物品展示框啦，就好唔白色羊毛，好簡單。首先物品展示欄擺喺你想附近啦，然後到羊
樣就係㗎啦。唔知而家更新咗可唔可以放網豆落去咧？係唔可以嘅都，算啦。好，呢個就係嗰個廁所咗啦，然後到洗手盤，要呢個嗰個鍋連着嗰個鍋褲咯，然後就當然係唔缺少得嘅水桶。首先鍋褲擺呢度，然後到呢個棘嗰個線都係要啦，咁就可以當水龍頭用。呢個水桶就倒水入去，係啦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個洗手盤，沖涼房嗰度，嗱之後咧就會花多啲心機，要1.5先可以做到嘅，需要紅石水桶，你中意嘅磚，可以跟翻牆嗰個，然後就係活塞啦。當然唔少得而且呢道門呢係唔可以透明，所以呢個呢就係黑橡木門。唔去咗邊？喺呢度。首先揭道門出嚟啦。冇得機，咁就搭高佢啦，要搭到一個字，仲要唔好忘記唔要嘅呢個拉桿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入面嗰個型，可以再整多個拉桿嘅，唔係可以整多一層。幾好。然後就係活塞，擺嗰幅泥，然後就要加一層。冇得機啊！一開始唔叻嘅，咁嚟到尾咯。OK，然後就係個掣擺邊好啦，唔好啦，呢度呢個啦。有個掣喺度，然後咧就係到，唔該晒，然後到紅色。